坐喺個廳補習期間咧，個媽咪同埋哥哥就坐 sofa， 即係望住我哋補。咁佢父母就唔滿意，佢拎得90幾，就話嚇你點解唔係滿分啊？咁直情會打佢。佢爸爸係直情咧用拳頭一嘢執落佢個肚喎，都好大嘅心靈創傷。但細個因為佢細粒唔夠大人鬥，去到中2、3咧，係一個青春期就爆發嘅啦，嗰啲童年創傷。想逼阿女做醫生，於是係咁淨係搶佢成績咯。即係本身仔女真係好好地嘅，跟住你係要逼到佢變壞咁樣。咩90幾分都仲要打？做老師都可以分享下，見到啲真係慘劇嚟嘅。有冇時間俾我講啊？因為我去好啊，講啊，好啊。係啊，就係頭先講開家庭創傷啦。咁我就啱啱做老師嘅時候都有接啲私人補習。咁一次啦，去咗灣仔一個家庭啦。咁就哇入去個氣氛已經好怪㗎啦。咁我喺電話有同個媽媽溝通過先。咁佢就隱隱晦晦，淨係講阿女讀緊中3，讀名校嘅一間女校，係啦。咁就好反叛啲性格。咁但係後尾我補咗1、2堂，知點解？因為個女仔其實內心好多創傷。佢本身其實係乖㗎，咁咧就一入到去撳鐘，咁啊等咗好耐，咁之後開門啦，個氣氛好僵好慘，咁就媽媽咧用身體撞到房門喎，就叫個女出嚟補習，係喝佢出嚟補習啊，嘭嘭嘭咁撞咯，咁後尾阿女都開門啦，出嚟補習，咁個女仔有個哥哥嘅，咁就個哥哥大啲，可能個女仔中3即係14歲，哥哥可能20歲左近啦，咁然之後我坐喺個廳補習期間咧，個媽咪同埋哥哥就坐 sofa， 即係望住我哋補，咁個係真係叫翹手，唔係啤我，係啤個女啊，係啊，即係佢哋關係好惡劣，就監視住個女同埋阿妹去補習，但令我覺得好唔舒服㗎咯。點解要咁做咧？係啦，因為你已經有補習老師喺度啦嘛，佢仲要監管住你點同佢補習。係啊，咁後尾即係師達同媽咪同我傾咧，就話個女其實唔想補，但係佢好緊張女成績，就夾硬逼佢補。咁但係個女師達都同我傾咗好多佢嘅童年故事。咁佢細個咧原來讀書都係幾叻嘅，幼稚園都係90幾分，但係同我有啲似，但係佢暴力版咯，嗰個係。咁佢父母就唔滿意，佢拎得90幾，就話嚇你點解唔係滿分啊？咁直情會打佢。佢爸爸係直情咧，個女仔講話用拳頭一嘢執落佢肚喎。哇，好恐怖！黐線㗎！咁所以好大嘅心靈創傷。但係細個因為佢細粒唔夠大人鬥，通常呢啲係會細個好壓抑同埋一路好乖。咁去到中2、3咧，以我嘅經驗，去到中2、3咧係一個青春期就爆發㗎啦，嗰啲童年創傷。於是佢咪中2、3開始就識咗一個女同學，大家都係有啲童年創傷。咁於是就變成一個 rap 妹咯，就慢慢出去蒲啊、飲酒啊、拍拖啊，咁就一言九鼎。我見過佢同媽咪嗌交嘅情況，真係頂心杉嗰種咯。係啊，咁佢媽咪就好嬲啊，有管佢唔掂咁樣，咁只能夠，但係佢媽媽諗嘢都係好執迷嘅，佢就覺得想逼阿女做醫生，於是係咁淨係搶佢成績咯。但係你品德或者其他嘢親自溝通，佢又唔識處理，係啊，就識得用鬧啊、語言暴力呢方式，咁啊關係好差，係啊，咁所以嗰個根本都冇辦法上堂，即係補咗2堂都補唔到落去。但我師大有同個媽媽傾，其實佢要即係嘗試同阿女打開心窗，係啊，因為佢依家今日嘅反叛，你哋有份造成嘅。係啊，好彩你肯去真係咁樣即係表達俾佢哋聽啊！好多父母佢唔明㗎，係啊，但係佢真係入心幾多或者反省到幾多我都唔知道。係，但我係即係我身為老師都係見到好多呢啲咁嘅家長咯，即係本身仔女真係好好地嘅，跟住你係要逼到佢變壞咁樣，係好可惜。所以我哋嘅讚好重要㗎，知唔知啊？係啊係啊，我哋而家要將我哋識嘅一啲心理學元素嘅溝通技巧啊，點樣去教育下一代啊，係嘛？一定要咧俾呢個世界知道。點解我哋呢個節目咧咁有？我哋好想表達多啲啊！我哋定期都會有好多專家咧去講多啲 tips 俾大家，因為下一代咧唔係打出嚟，唔係鬧出嚟，係要愛佢哋出嚟㗎。用好多嘅鼓勵、好多嘅支持、好多嘅欣賞去培養佢哋，係嘛？因為如果佢哋咩90幾分都仲要打，仲要打個肚喎，好脆弱嘅位真係。其實係犯法㗎嚇，我話俾家長聽，犯法㗎。係虐兒，係咪？係啊，虐兒係嘛？後尾嗰對夫妻感情都好差，咁就係個爸爸搬走咗，冇正式離婚，但搬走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個媽咪話冇眼屎乾淨嘛，咪正就係父母係真係唔合格嘅，其實本身係啊，嚇個女有90幾分，但係我覺得佢爸爸媽媽係唔合格咯，唔合格係冇錯，係咪先要
打咗自己先，同埋你自己係咪醫生？好多父母好奇怪，佢自己唔係醫生或者專業人士，但係一定要逼仔女做醫生嘅喎。佢哋即係唔會因為小朋友，其實每個小朋友有自己天賦，你係就住佢天賦去栽培噶嘛。但唔係個個都適合做醫生或者律師噶嘛。呢啲咪傳統嘅思維咯。好多家長都係咩啊？你哋讀書讀完出嚟咧，一定要做到啲咩師話？律師律師、醫生呢兩個最受歡迎啦，係老師啊、律師啊。唔係呢啲已經少啦，真係好多係想做醫生嘅，唔知點解。因為呢個係佢自己成長做唔到佢嘅願望，佢就想佢嘅孩子去滿足佢過去做唔到嘅人生。但係孩子將來嘅人生唔想成為你過去嘅人生，你做唔到嘅人生啊嘛，係嘛？佢有自己嘅路要行㗎嘛。自己去自己嘅人生，佢亦都唔係你嘅財產咯。係啊，真係好彩你哋咁多個有智慧。都唔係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嘅責任好重要嘅。得閒咧，大家都要講多啲呢啲嘅主題，分享俾更多人。係好緊要啊！好多家長真係唔知，即係戥佢哋，因為孩子出嚟呢個世界本身佢有個資質，令到佢打擊到佢真係90幾分，打擊到佢而家冇心機讀書。係啊，仲要學壞咗，即係成日去夜蒲啊，跟住 V 係啊。咁又講翻你又點樣影響到而家你自己嘅孩子？冇因為你嘅過去嘅原生家庭，冇影響到你同孩子之間，你會更加俾更多嘅愛心，反而相反添。都係㗎，係啊，係咪？係啊，冇錯，即係我好警惕自己唔好犯翻父母犯嘅錯咯。我哋要邀請阿 Bina 分享一啲小貼士，好冇？好啊。咁咧就係好多媽媽朋友咧都話啊，自從生完仔之後咧，就同老公好多交嗌，即係包括照顧小朋友啦、分擔家務啦，或者婆媳糾紛啊等等，即係乜都可以嘈一餐嘅。咁我自己咧都經歷過呢個階段，但後尾發現咧，原來好多太太咧係生完 BB 之後，將所有嘅心思啊、母愛都擺晒喺 BB 身上啦。咁所以原來頭嗰2-3年咧，往往係忽略咗個老公咯。係啊，以前可能會大時大節做啲嘢去氹老公開心，但之後咧你完全唔再做啊。咁當個先生感覺唔到太太嘅愛嘅時候咧，佢對太太同埋小朋友愛亦都係削減咗，於是變成一個惡性循環落去咯。即係太太會埋怨，唉，你唔幫我手做家務湊仔，我做咩要對你好啊？咁個老公又會埋怨，你依家淨係關心阿 B 唔關心我，我點解要對你好啊？咁所以我想俾一個小提示俾各位媽媽啦。咁我哋可以講嘢嘅時候咧，用啲讚美嘅方式，先讚美後建議。即係譬如你想老公幫手去洗碗，唔好咁拖拉，咁你可以讚佢咯。啊，老公你今日翻工翻嚟都辛苦啦，不如我幫你揼下骨先啦。你想唔想飲杯茶？幫你斟杯茶。即係你做少少嘢令佢開心翻咧，佢有啲感動。咁啊好啦，陣間我主動去洗碗啦。咁所以我發現用呢啲小技巧咧，亦都令到我老公呢啲拖延症係減輕咗好多咯。即係原本你都有呢個經歷係咪？係啊，真係要多啲去讚美同埋鼓勵佢，咁提升翻佢少少英雄感咧，佢又會對太太好啲嘅。係好好啊！呢一個建議。阿 Bina 都有講話佢點樣令到老公肯洗碗咧，其實唔係淨係感染到老公喎，孩子都睇到嘅喎，係嘛？咁老公又會學到點樣去讚個孩子喎，係嘛？咁所以呢度咧，你頭先所講，如果做錯方法咧，就會惡性循環，但係做啱方法咧，亦都會不斷向上升啊！嗰個關係愛的循環咯，愛的循環啊，係啊！所以大家係咪好大得着咧？睇我哋 Hero Ladies 嘅男女研究所係好有得着嘅，記得咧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。